長壽嘅人有咩特點呢？刷到呢條視頻嘅你呢，唔好急住劃走，呢個可能係你同壽星公嘅緣分嘅開始噃。有福之人點個讚，耐心聽八姑接落嚟講嘅說話，睇下你自己中咗幾多條。第一就係瞓得好啦，瞓得好唔係話瞓得多噃，亦都唔係成日賴喺張床度唔起身噃。佢哋一般嘅睡眠時間唔係好長，但係睡眠質量好高，半夜唔會醒，第二日非常精神嘅。呢個就係我哋講嘅深度睡眠啦，時間充分。咁到午睡嘅時候，一般咧都唔好超過半個鐘噃。第二咧就非常重要噶啦，就係心寬啦。呢啲老人咧一般咧一直都係心寬，或者講過咗中年以後個心就越嚟越寬，唔理係乜鬼嘢事啊，都唔好急急忙忙，有事就能夠解決，解決唔到咧就咁咯。我哋又改變唔到嗰啲嘢，對唔對啊？亦都唔係因為咧呢啲嘢咧而去糾結，更唔會因為某一啲事情茶不思啊飯不香啦。咁啊，第三，食飯唔好揀食喎，食飯咧又唔好過飽，咩嘢咧食一啲多，但係就唔好去挑食。即使遇到嗰啲所謂好好食嘅嘢，都唔好多食，就唔會太多，又唔會太飽啦。第四咧，唔好肥啊！呢啲老人中咧，冇發現一個人話胖老人，啥話都唔好講，大家都明噶啦，係咪？第五咧就習慣行步、散步。嗱，老人咧幾乎每日都中意出去走下。行下，哇！一係睇下周圍嘅新鮮事物啦，二係咧就相當於運動啊嘛。高壽嘅老人呢5個特點，如果你能夠做到嘅話，哇！我諗鐵粉基本上都可以做得到嘅。點解啊？你諗下，呢5條咪就係我哋平時講嘅管好6匹馬中嘅5匹馬咯，即係保證睡眠啦、好嘅心情啦、健康飲食啦、控制體重啦、適當嘅運動。所以我哋嘅6匹馬唔單單係簡單嘅6匹馬，係長壽嘅6匹馬。如果覺得八姑講得啱嘅，記得點讚關注，唔好忘記轉發俾更多有福之人啦！祝你哋健康長壽。